席率先喺西九龍中心呢度舉行Bubble 2017寫真祭。咁今日除咗會有幾位女神同大家作近距離嘅見面之外咧，我哋亦都會現場限量手賣寫真，同埋有女神同大家簽名嘅喎。咁有興趣嘅 fans 一陣間就可以去到台嘅左邊購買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率先邀請我哋嘅第一位女神出場，我哋歡迎麥子力 Chilli。俾啲掌聲啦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illi 麥子力。Hello，Chilli， 不如你同大家講解下你今日嚟做乜嘢啊？咁其實咧，今個月亦即係7月啦，就係 Bubble 嘅6歲生日嚟嘅。咁我咧就會代表 Bubble 咧做1日嘅店長㗎。哦，店長，你間店係乜嘢㗎？咁當然係今一期我做封面嘅第67期啦，亦即係嘅 Bubble 寫真月刊。哦，咁我哋祝 Bubble 生日快樂啦！咁另外我哋仲聽到 Bubble 有個壓軸嘅計劃喎，不如我哋睇一睇片先啦。喂，影張相啊！影張相先啦，影張相啊！影到啊，冇咗啊！係啦，嗰度得啦 ，OK， 唔該。本書，每隻都低少少。低少少先。啊。落嚟啊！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樂彤啊。嚟緊咧，我就會推出我嘅處女寫真集啊。咁我嚟緊咧都會喺 LA 嗰度地獄練兵嘅。今個夏天就會推出我嘅寫真集，大家記得要買，記得要支持我啊！哇 ，OK 喎 ，OK 啊，呢個呢啲我 OK。大咪你都 OK。我未見過真人嘅其實，好細粒，係咩？佢中意啊應該。佢唔得啊，佢好大咪㗎。佢細粒得，佢要大咪。好啦，冇錯啦，咁就係我哋嘅女神樂彤啦。咁一陣現場咧，大家亦都可以率先預訂到樂彤2017嘅限量簽名寫真嘅。咁現場買仲有海報送添。咁 Chilli 同你傾翻偈啦。咁聽講你有份禮物送俾觀眾喎，係乜嘢嚟㗎？係啦，咁其實咧份禮物咧就係貓爪嘅指甲神器嘅，係啦。貓爪指甲神器咁得意啊！咁攞嚟睇一定好靚啦。咁不如我而家數1、2、3，睇下有冇現場觀眾上嚟同 Chilli 自拍一張。咁如果 Chilli 覺得張相靚咧，咁我哋就會將呢個貓爪自拍控制器送俾嗰位觀眾嘅。我準備啦喎，1、2、3，有冇人舉手？有冇人想同 Chilli 自拍啊？嗰度有喎，我哋請各位觀眾上嚟。係啊，咁又好似呢個唔使，等翻講人。Hello， 你好先生，點稱呼啊？Hello， 阿盧，你係咪諗住同 Chilli 自拍啊？我幫你揸住先咪。交嚟下先啦。哇！大家係咪好羨慕咧？大家應該舉手嘛。影咗未啊？條路好撚硬喎。哦，OK 咯喎，Chilli 滿唔滿意張相啊？好，咁我哋恭喜晒阿龍啊！有冇朋友想同 Chilli 自拍啊？上嚟啦，冇怕醜啦！係自己放出嚟啦！阿Chilli，放出嚟，你稱呼啊？放出嚟啊！我明，一直都係同
隻手你幾近同埋隻手踭。Chili，你 O 唔 OK 啊張相？見咩啊？影唔影到啊？屈到佢度。有啲困難喎。我影咗好多張喎，好似。好啦，我哋多謝呢位觀眾。有冇人想同 Chili 自拍啊？最後一個，咦，嗰邊好似好踴躍喎。各位女士，過嚟過嚟。係，冇驚冇驚，我哋可以上。Hello。佢好想自威啊！我哋唯一一位女士自告奮勇嚟同我哋嘅女神自拍啊！好似好好用喎部機。搞咁耐啊喂！緊要啦，我轉頭幫你再同 Chili 影個好唔好？我哋先俾一個自拍神器，呢位女士先，我哋轉頭再俾你再拍翻一張。兩步下整喎，好穩喎。裏邊都好多珍貴嘢。跟住咧，拍到已經個靈魂都冇咗。咁禮物就送完啦，咁大家如果有興趣買 Chili 嘅唔係有興趣同 Chili 合照嘅朋友，可以一陣間落去台下面同 Chili 影合照。咁麻煩多謝晒 Chili 今日。